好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台面乜都冇，因為咧我今朝咧就去 PYC 度試咗個新胎嘅呢種胎。咁咧我用同一架車呢架車去試嘅。咁啊試出嚟咧有啲特別嘅報告俾大家，即刻去片啊！嗱，今日我就會試下呢一隻胎嘅40 MV 新嘅 Team Powers。咁咧而家咁熱啦嚇，我通常就覺得Rush 嘅40 VS 039膽咧就我暫時間最好嘅。咁而家今日咧就試下會唔會呢種胎比嘅時間更加好啦嚇。我呢條胎已經開咗噶啦，咁但係3-4排電到嘅啫，咁但係應該係最 fit 嘅狀態。咁一陣間我就會走3-4排呢一啲，睇下會唔會咧最好嘅時間新胎好啲定舊胎好啲。嗱，我唔係同任何人賣廣告，因為我唔需要。但係咧就如果車友知道邊種好啲嘅，唔使亂咁嘥錢。咁有啲人話呢啲胎咧好快就進入狀態㗎啦，甚至乎咧係唔使飛邊嘅。咁我一樣咧就對佢好啲，一樣會飛咗邊，跟住咧就用皇冠煲75度6分鐘，即係聽講咁係最好啊！咁我諗好多人都知道咧，有呢啲咁嘅工具咧可以飛出去邊嘅。咁而家我暫時咧就用一隻手拎住部機，冇辦法推到俾大家睇。好似你話咧，女士都知道有呢啲嘢類似嘢賣嘅。咁如果你唔打算入啲女士嘅鋪頭咧，咁你都可以咧去模型鋪買呢個咁嘅工具，都係幾廿蚊。咁咧其實唔係一定要需要做呢個飛邊嘅動作，但係飛咗之後咧，條胎就快啲進入狀態啦。咁我之前嗰條胎都係咁做，我冇理由測試嘅時候呢條新胎唔咁樣做嚇。咁佢條邊咧就唔會影響開始嘅行車啊。咁我而家撳下兩條胎咧，嗱呢條咧就係新嘅40 MV Team Powers， 呢一條咧就係 Rush 嘅40 VS 039膽。咁有啲人就用947嘅，有啲人就用405嘅。咁但係我覺得039膽呢隻咧就我係最中意啦嚇，即係視乎每個人都有啲唔同啊嚇。啊摸落去咧呢一隻舊呢隻40 VS 039膽咧，就唔係我聽到所講嘅話咁薄喎，好似都腫啲嘅喎。咁而家呢隻40 MV 咧，我覺得佢嗰個膽咧反而薄啲喎，仲要咧係平啲嘅。咁你望到咧，佢似乎係平啲，咁同埋細啲嘅。賣俾我嗰位人士就係出呢胎㗎，咁佢就知道咧呢隻胎咧嗰個 offset 咧就窄啲嘅。咁所以如果我要同呢一隻胎真正比較嘅話咧，佢叫我咧攝翻0.5mm 嘅片 offset 片，咁先可以真正作比較。咁我一陣間就會攝咗佢。咁呢阿 B 君啊教我用呢個辦法嚟攞胎水，非常有效，又唔會嘥晒啲胎水。倒就好論盡啦，用漏斗倒就。咁如果觀眾係未試過用呢啲胎水，可以考慮下呢個叫皇冠V3。咁啊搽落去條胎度咧，搽到勻盡咧就可以去煲啦嚇。咁而家我校咗咧係75度嘅嚇，咁聽講係6分鐘。嗱，琴日由於玩個電單車啦，笪地係唔係好咬嘅。咁但係我而家發現咧嗰條Rush 胎咧係最佳狀態咧，都係做到15秒8零幾。咁而家呢條新胎咧第一轉啫，第11個圈度啊，做到15秒81幾啦嚇。我睇下再會玩多2排電，睇下會唔會更加好。咁咧第一轉咧我係試嗰條 Rush 嗰條胎，第二轉咧我就試呢個Team Powers。而家第三轉咧我會試翻 Team Powers， 因為 Team Powers 咧就未曾開胎嘅，行咗11個圈啫嚇。咁而家再試多一次，睇下會唔會好啲。我第四轉就會用翻 Rush，
咁啊，其中一個唔準確嘅地方咧，就係咧，因為佢就話 Team Power 就夾呢隻皇冠嘅。咁但係我嗰隻40 VS Rush 咧嘅309胎膽咧就夾紅蜘蛛。咁其實我都應該再試下，即係調換啲胎水嚟試一試。嗱，由於係試胎咧，我就唔會一成排電玩晒。我每排電可能只係玩10個圈到。咁今次咧，我覺得有啲驚喜啊！第二排電即係話咧，10幾個圈之後咧，呢條 Team Powers 10幾個圈啫喎，就已經走出15秒2幾啦嚇。咁可能因為即係雖然係琴日玩完電單車笪地唔係好拗，但係朝頭早第一排電嘅第10幾個圈行到咁咧，其實就都係好難得。嗱，我再試翻呢個Rush 嘅40 VS 039膽，咁結果咧就得15.6。咁你睇下條胎咧，其實都好新淨。咁其實以前咧，我覺得呢個情況咧已經係最好啊。嗱，啱啱我試呢轉咧就唔係再用皇冠啦，係用紅蜘蛛。咁咧都煲咗好耐，都係75度。時間係15.1，我從來未試過喺呢啲時段啦，再加埋係琴日又有電單車呢啲時段咧，係做到咁嘅成績嘅。應該就好過40 VS 嘅039膽好多啊嚇！嗱，由於係禮拜二啱啱玩完電單車咧，嗰個地咧係好差嘅。唔係完全係之前嗰啲14點頭啊，或者13尾嘅時間。咁但係比較呢兩條胎咧，就真係 Team Powers 嘅好過 Rush 嘅40 VS 039膽。爭好遠啊，應該話時間上係一個咧就係15頭15.1，一個咧15.6。咁都同樣用紅蜘蛛嘅，最尾即係最快嗰轉都係用紅蜘蛛，亦都係煲咗比較耐嘅，亦都係75度。咁所以我相信咧呢條胎咧，我會繼續用，睇下會唔會舊咗之後又點樣啊？嗱，我要喺度聲明咧，我同呢兩間製作車胎嘅公司咧係冇任何關係。我只係想，如果有邊隻胎係適合呢個場玩嘅，推薦俾大家。咁咧今日好明顯咧就知道邊種胎稍為好啲啊！大家都可以咧喺片之後留言話俾我知呢條胎咧其實襟唔襟嘅。咁其實之前用開嗰度咧都係麻麻地，唔係真係好襟，因為佢用完之後咧冇幾耐咧開始唔咬，但係其實條胎仲喺度。咁如果中意呢啲咁嘅技術性嘅嘢咧，俾個 like 啊！分享俾大家，免費訂閱，再有機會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